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我依家身處嘅咧就係香港嘅國際機場啦。咁咧其實咧，如果大家都有睇我 Instagram 嘅話，都知我其實係自從11月尾比完賽之後咧，呢2個月都進入咗我嘅 off season 啦。咁雖然咧今日呢條片咧係會喺我 YouTube channel 入邊第一條嘅一個旅遊影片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咧，亦都係我呢個 off season 呢2個月入邊嘅最後一站。咁因為咧，其實我咧完咗呢一個 trip 之後咧，我翻到去都會正式開始比賽㗎啦。咁其實一個小秘密就係我過往28年都生活喺香港啦，但係其實我係竟然未去過日本嘅咯。咁所以其實今次都係非常之期待，同埋亦都覺得係好值得去記錄呢一個旅遊嘅 vlog 咯。其實我有成年嘅時間咧冇見到我嘅屋企人㗎啦，咁咧所以咧我就喺2-3日前咧都已經係翻咗嚟香港去探我嘅屋企人，然之後咧中間咧就會攝呢大概4日嘅時間咧，就會同我阿媽一齊咧去日本啦。咁今次我會同我阿媽去嘅地方咧，其實就會係福岡啦。其實我哋成個行程都唔會話太 intense， 主要都係去食好多唔同嘅嘢啦，然之後周圍去行啊，亦都會去玩去體驗一啲唔同嘅地方。咁所以我哋就揀咗福岡呢個地方咯。呢條就會係我第一條嘅旅遊嘅影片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同我睇到最尾。除咗同我屋企人享受之外咧，都可以 show 到俾大家睇亞洲其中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旅遊地方嘅一個唔同嘅一面咯。如果咧中意呢條片嘅咧，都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呢條片啦。轉頭喺福岡咧，再 update 大家啦。經過一輪漫長嘅交通之後咧，我哋就搭咗3個鐘飛機，然之後咧就大概由機場再搭巴士出嚟咧，係半個鐘左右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博多站啦。依家咧就嘅行程就會係去酒店 check in 咗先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美食嘅之旅啦。心情非常之興奮嘅，因為咧第一次嚟呢個日本啦，大鄉里出城，見到所有嘢都覺得好新奇。就算見到啲便利店係日本嘅便利店 Lawson 嗰啲咧，其實都好想去睇下啦。酒店係同博多站咧大概差呢個15分鐘嘅路程，咁所以係非常之近嘅。咁暫時俾我感覺咧，呢度都係非常之商業區啊！一出到嚟就見到好多唔同嘅高樓大廈啊之類嗰啲啦。日本嘅行程咧，喺我備賽嘅時候，即係大概半年前已經日日咧不斷喺度 plan 緊嘅啦。經歷過無數嘅搜尋喺 YouTube 啦、Instagram 啦去睇啦，去揾一啲我覺得最好、最 top tier 嘅一啲餐廳。大鄉里出城，第一次去日本，梗係想食最好嘅嘢㗎啦。本真係有好多非常之多嘅餐廳都喺福岡呢度，希望盡量食得幾多得幾多啦。咁我哋嚟到我哋嘅酒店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住嘅酒店啦。咁咧準備帶大家入去睇下佢嘅 tour。咁咧我哋酒店咧隔離咧就已經有個七仔71，可以俾我哋買嘢，幾方便。跟住咧對面咧，我想講呢個位咧有間 gym， 仲要開24。咁我係咪應該要做 gym 咧？咁我貪呢個酒店咧，其實佢個位置咧係喺博多同埋天神嘅中間，咁所以變咗兩邊都係 walking distance， 就唔需要成日搭咁多車咯。咁雖然呢邊去酒店係要大概行10分鐘左右。好，咁我哋咧就嚟到我哋嘅房做呢個 room tour 啦。睇下，好，得啦。我知道博多好多酒店都應該好細嘅，但係呢個睇落好似感覺都幾大。咁除咗2張床之後，呢度仲有一個坐嘅地方啦。然之後咧，睇下呢度個景，睇下啲咩睇先。咁呢度都係啲 city 景啦，可以望到Fukuoka嘅城市景色。咁咧，佢咧都 consider 咗啲睡衣啊，準備埋。咁咧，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個廁所。哇！個廁所有個浴缸都幾大喎。咧，就有個好大嘅浴缸同埋廁所。呢度佢亦都有啲擺衣架嘅櫃同埋，即係擺衫嘅一啲櫃啦。係門一入嚟就係呢個廁所嘅位置。我覺得佢間隔上面都幾好。即係呢度咧就係沖涼嘅地方。係酒店嚟講咧，呢個都算係幾實用、幾 practical， 同埋睇落幾舒服、幾乾淨嘅一個酒店咯。我哋就會住2晚喺呢度啦，咁就700蚊左右1晚，即係大概70磅英鎊左右1晚啦。去到呢度先啦，個 room tour。
咁咧，我喺呢個 Instagram 咧，其實就揾咗一間咧係呢度好地道嘅一個好多年歷史嘅一間啤酒屋啦。咁咧佢係有一個咧做咗好多年嘅一個伯伯咧，就喺呢度煮嘢食㗎啦。特登喺倫敦遠道而嚟，就係為咗呢一刻，終於見到佢真人啦！啊りがとう。喺博多嘅第一餐啦，咁我哋咧估唔到原來佢，我因為唔係好識叫，唔識睇日文啦，但我見到佢咧原來有個飯之餘，另外仲有一個烏冬嘅，咁咧就叫做呢個天婦羅多。Try more your coffee，講起咧想食雪糕咧，咁啱就行到揾到呢個上面淋咗一啲蜜糖嘅一啲雪糕啦。咁佢有好多唔同味道嘅蜜糖可以揀嘅，咁我哋咧就揀咗呢個楓糖漿。然後咧，我哋下一間嚟到嘅咧就係呢個一蘭拉麵啦。咁咧我都係第一次食一蘭拉麵啦。咁原來佢喺出邊咧喺呢個機度買完個拉麵之後咧就可以入去食噶啦。咁咧佢啲位全部都係單人嘅一個位啦，然之後就俾張飛佢去食呢個拉麵嘅。咁買完個麵，基本個麵之後咧，可以咧喺另外呢度咧寫字咧，去追加你想要嘅嘢啦。然後呢張咧可以咧去揀你要嘅麵嘅，例如你個湯底嘅濃度啦，要唔要蒜蓉啊、葱啊，麵嘅 texture 都可以喺呢度揀嘅啦。咁揀完之後就可以遞交張紙俾佢啦。我呢度有兩個 partition 係遮住隔離，即係自己一個食咯，好有日本嘅特色咯。我覺得成個都係一個體驗嚟嘅，即係唔係就咁食麵，所以值得期待。好多嘅啦。咁咧，我哋就叫咗個一蘭嘅麵嘅 set 啦，有呢個 extra 嘅叉燒餐咧，都係唔需要2000 yen， 即係應該係大概7至8磅左右咯。咁咧，我哋啱啱咧就坐低咗咧，係今日 Day One 福岡嘅最後一站啦，就係喺藥丸燒肉啦，被譽為性價比最強勁嘅一個燒肉店啦。1個月前 book 嘅時候咧，佢已經得翻夜晚9點半嘅時間可以 book。咁但係我入到嚟見到嘅人氣咧，又冇真係誇張到話係要排隊。可能呢一 round 已經係最後一 round 啦，已經係9點半嘅時候。咁其實佢應該係收11點。佢好在佢所有嘢都係用 iPad 去落單嘅。咁所以咧喺語言上面咧就應該唔會成太大問題。佢係用機械人去送餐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叫咗嘅，基本上佢話每台咧都會必叫嘅一個燒肉拼盤啦，就係呢一個啦。咁佢頭先都有略略介紹過呢個燒肉拼盤係邊啲牛打邊啲牛啦。咁但係雖然佢用日文，我哋都唔會聽得清明白。咁但係佢其實呢度呢張紙咧都有一個注釋喺度咯。咁呢個紙都會講翻其實你食緊嘅係邊個部位咁樣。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牛尾湯啦。佢嚟嘅時候咧係超級滾同超級熱嘅個湯。整體嚟講，其實我覺得佢嘅牛咧係真係出色嘅。咁而且咧，其實我哋兩個人咧都只係食咗8000零 yen， 叫佢嗰個拼盤咧係真係可以試到好多唔同牛嘅部位。不過我反而覺得我另外叫咗一個係牛嘅五花肉嘅一個位置咧係有醬醃過嘅，咁嗰個咧反而有驚喜。我覺得如果未試過呢個燒肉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值得去試一試嘅。第一站開始啦，我哋就喺酒店度食早餐啦。咁咧其實咧我見到去酒店其實個 buffet 我覺得係出色嘅，因為佢有呢個日式同埋西式嘅一啲 fusion。咁但係好多日本嘅特色小食啊，其實關東煮啊、刺身等等嗰啲其實都係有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佢呢個酒店嘅早餐係唔錯嘅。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其實都比較簡單啦，我哋就會11點 book 咗一間omakase喺天神區嗰邊去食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去太宰府。咁我諗好多人其實都去過太宰府㗎啦，咁但係我係一個
福岡嘅新手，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未去過太宰府。咁去完太宰府之後咧，今晚就會翻嚟呢邊咧，博多同天神呢邊有一間壽喜燒。咁嗰間壽喜燒咧亦都係叫西新初喜好似，咁就係好多人都喺網上介紹必定要試嘅一間性價比高嘅壽喜燒。咁今日大致上個行程就會係咁樣咯。而家咧嚟到呢個咧就係柳橋聯合市場。呢個係福岡入邊咧其中一個主要嘅魚市場啦。咁其實我一直都好想體驗日本呢種特色嘅地道魚市場咯。咁呢度係各式各樣嘅一啲手信啊、海鮮啊、唔同種類嘅嘢都會有咯。咁亦都有啲餐廳喺呢度。咁同埋咧，喺呢度都可以揾到好多喺福岡入邊好盛產同埋好特色嘅一啲手信，例如用明太子做嘅一啲零食等等，都會喺呢度揾到咯。係啦。呢個咧就係我第一次喺日本食 omakase 嘅體驗啦。咁其實 omakase 咧就即係 stand for 由所有嘢都係廚師發辦啦，由選材到點樣去煮，所有嘢基本上都係一個驚喜嚟嘅咯。咁我冇記錯嘅話，其實我呢個成個 omakase 體驗咧，佢應該係有8個壽司同埋5至6個小食同埋前菜等等咯。佢就係11,000 yen 一個人。廚師佢係非常之細心啦，佢亦都係會show 俾你睇每一樣食材，佢就 show 緊俾我哋睇我哋會食嘅一啲食材。有一個 moment 其實我媽都係覺得開始有啲飽，咁佢就會睇翻客人嘅需要，然之後可能會整嚿飯會細嚿啲啊等等咯。佢整嗰個吞拿魚手卷，最後因為我媽太飽啦，咁佢都整咗個BB version 俾佢咯。而我覺得咧，成個體驗入邊咧有3道菜係特別印象深刻咧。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龍蝦啦，因為其實呢個龍蝦咧佢冇用一啲好特別嘅烹調方式，但係本身龍蝦個肉質同埋個鮮味都係非常之出眾咯，咁所以係非常好食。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蝦嘅壽司啦，咁佢配咗佢自己嘅少少嘅醬油喺面，其實個味係非常之夾咯。咁佢亦都會擺喺你嘅指尖上邊，咁你就咁擺落口，咁所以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咁而最後當然就呢個海膽壽司啦，咁其實都唔使講咁多，大家睇我反應都知係冇得輸咯。咁所以 total 最後我哋係食咗10幾個 course 之後，其實都覺得好滿足咯。咁我覺得無論喺食材同價錢方面，呢間都係非常之出眾，亦都值得去試啦。今日嘅最後一站咧，就嚟到呢個壽喜燒啦。我哋就係嚟到呢個西新初喜，呢個 location 就直情喺博多站上邊嘅啫，咁所以其實都好容易揾。咁然之後咧，佢食壽喜燒其實好簡單，都係得翻2個 set。除咗食sukiyaki 之外咧，佢仲有其他唔同嘅打邊爐 set 啊等等都有。咁另外都有個 flow 咧，係教你點樣食。開頭咧，佢係會話自己打隻蛋落去個碗度先，跟住個 staff 會幫你倒晒啲菜落去，咁你再慢慢淥嗰啲牛咯，一塊一塊咁樣。咁然之後最後就落個烏冬做結尾，咁呢個就係佢正常食 sukiyaki 個次序咯。哇，好好食！好，咁我哋咧就揸咗2個鐘車咧，依家第一站咧有呢個由布院。
好，咁我哋咧喺由步園咧逗留咗3個鐘左右之後咧，就嚟到別府嘅酒店。咁入到嚟其實已經有人會去招呼你啦，然之後就幫你攞行李同埋安排你嘅入住等等咯。咁其實成個旅館咧佢都係需要換拖鞋去出入嘅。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幫你安管好你嘅鞋啦。咁入到嚟佢都會建議你着翻可以係換佢哋嘅和服，喺酒店度出入比較舒服啦。咁然之後佢都會介紹翻呢度嘅設施，其實都比較簡單，就係呢度有一個位係一啲茶、一啲咖啡係免費可以俾你去飲用啦。咁然之後再經過一個private dining area 之後咧，就轉到嚟入嚟咧就係佢嘅公共浴場啦。咁我趁冇人嘅時候咧就會影俾大家睇，呢個就係佢嘅公共浴場啦。我哋間房咧就叫做夢見，係嘅，去咗一個 room tour 啦。呢度咧就有個廁所先，咁佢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同埋用啲智能嘅馬桶。間房，咁呢度有2張床啦。超級大嘅一個 area 啦，之後咧呢度咧就有一個洗手同埋刷牙洗面嘅位置啦。然之後咧呢度咧最正係呢個位係有自己嘅溫泉喺呢度，同埋沖涼係一個 outdoor 嘅。咁咧，頭先話咧呢個咧係已經係熱水嚟㗎，如果要加凍水就要自己喺呢度加咯。咁大致上我諗 tour 就係咁樣。咁咧就嚟到我哋福岡之旅嘅最後一個晚餐啦。咁我哋今次專登咧就冇做任何 research 咧，希望可以揾到一啲本地特色嘅一啲小店。我哋就意外咧嚟咗呢間居酒屋咧，主要都係本地人面孔啦，而且佢係用日文嘅餐牌，同埋佢嘅店員都係唔識講任何英文嘅。咁所以我諗我哋應該嚟啱嘅地方啦。咁我哋第一樣嘢叫嘅咧就係呢個天婦羅 set。呢個天婦羅 set 係超級出色嘅，因為佢炸粉唔係好厚啦。咁但係你可以聽到佢係超級脆咯，炸到。咁而且佢入邊嘅材料全部都係好厚同埋好大份。而主菜方面呢，佢哋就建議我哋叫咗呢個海鮮檔啦。咁佢喺呢度呢，原來其中一個最有特色嘅刺身呢，就係河豚啦。咁所以佢呢個刺身檔入邊呢，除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魚類之外，亦都有河豚啦。佢全部嘅刺身都係非常之厚切，佢嘅份量亦都唔細啦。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滿足嘅一餐咯。餐其實應該係成個福岡入邊，我覺得最好食嘅一餐咯。始終都係呢啲小店最有驚喜。嚟到呢個福岡之旅嘅最後一站，1點零鐘已經起咗身咧，準備揸車出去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酒店嘅早餐，咁咧呢度就係我哋早餐嘅環境啦。咁而早餐嘅 menu 咧就喺呢度。早餐會有成個 breakfast box， 好似9宮格咁準備晒所有嘢喺入邊俾你㗎咯。咁然之後有個湯同埋有個飯。咁佢就話咧呢個係咧正常係由熱開始食咗先嘅。呢度咧就係佢嗰煲飯啦。經歷咗呢個2個鐘嘅揸車，咁終於咧就翻到嚟福岡啦。咁依家咧就跟我哋福岡嘅最後一餐。咁咧成個福岡之旅嘅旅程咧就應該喺呢一餐度完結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咁我哋咧下一條片喺倫敦再見啦，拜拜。